第一章夜半水浸街，銅盆無端起。我細個嗰陣住喺西關嗰條寶花巷，靠近荔枝灣涌。嗰時啲涌水仲係清嘅，街坊洗衫洗菜都靠佢。但一到落雨天，涌水一漲，成條巷就變咗水塘。我哋成班細路就最開心，拿住個木盆當船仔咁推嚟推去。不過有樣嘢，大人從來唔俾我哋玩，就係巷尾間爛屋前面嗰個天井。嗰間屋爛到得翻半截牆，瓦面穿咗個大窿，露出黑漆漆嘅房梁。聽講以前住過一戶姓司徒嘅人家，後來搬走咗，就再冇人理過。但怪就怪在間屋雖然爛，天井中間偏偏放住一隻銅盆，盆底雕住條蜈蚣，盆邊生滿銅綠，望落去起碼有成100年歷史。嗰隻銅盆日頭望就冇乜嘢，一到夜晚，特別係月圓之夜，盆底就會滲出水珠，好似有人啱啱洗完面咁。我阿婆千吩咐萬吩咐，細路仔千祈唔好掂隻盆，掂咗衰3年。我哋細路當然唔敢，但心裏邊成日心思思，想知紙盆究竟有乜玄機。嗰年我12歲，暑熱天，阿媽叫我去巷口打醬油，行到巷尾，突然落起大雨，我匿埋喺司徒屋嘅屋檐下邊避雨，雨水打喺瓦面上，滴滴答答，成條巷靜過鬼。我企咗一陣，就聽到天井入邊傳出一陣水聲，好似有人喺度攪水咁，嘩啦嘩啦，一陣一陣，好有節奏。我忍唔住挨埋牆邊，偷偷裝咗一眼，呢一眼嚇得我差啲揦咗隻醬油樽。只見天井入邊水浸到差唔多腳眼咁深，但明明外面落雨都未落到咁大。嗰隻銅盆浮喺水面中央，盆口向上，盆入邊嘅水不停地旋轉，好似有個無形嘅手喺度搞緊。水花飛濺出嚟，灑落地道，又會反入去，形成一道細細嘅回環。我正想縮反轉頭，忽然聽到把聲，好輕好柔，似個女人喊緊：細蚊仔，過嚟幫我執翻隻鞋。我整個人僵咗喺度，把聲就喺我耳背響起，但身邊冇人。我擘大眼，死死盯住隻銅盆，盆入邊嘅漩渦越轉越快，水色慢慢變深，好似滲咗墨汁落去。漩渦中心浮起一樣白蒙蒙嘅嘢，仔細一睇，係隻女人腳，穿着一隻繡花鞋，鞋面繡住對鴛鴦。我成個人彈起，撲出巷尾，醬油都跌爛埋，一路跑翻屋企，全身濕晒。阿婆見我面青口唇白，問我做乜。我嗲聲嗲氣講咗俾佢聽。阿婆一聽，手裏邊剝緊嘅龍眼跌咗落地，成塊面都沉晒。你都係見到佢啦。阿婆喃喃噏噏，跟住拉我入廚房，用黃皮葉同柚子葉煲水，逼我由頭淋到落腳，再飲一碗符水，其實就是燒咗醬黃紙灰，混啲井水落去。飲完之後，阿婆坐低，嘆咗口長氣，同我講嗰隻銅盆同司徒家嘅女人有關。呢個古仔我本來諗住帶落棺材，既然你撞到，就講俾你知啦。嗰晚西關落住綿密嘅夜雨，雨點敲喺瓦檐上，好似有人一路行一路洗米。阿婆坐喺竹椅上，一邊搖葵扇，一邊把司徒家嘅往事緩緩道出。我蜷喺他腳邊，忍住雨聲，忍住他沙啞嘅聲音，好似跌入咗幾十年前嘅時光裏頭。司徒家嘅女人叫惠娘，民國30幾年嫁入寶花巷。佢生得白淨，瓜子面，眼大大，成日着住對繡花鞋。阿婆講到呢度，停咗停。佢嫁嘅男人叫做司徒慶，喺碼頭做苦力，後來染咗賭癮，欠落周身債。惠娘為咗船債，日頭喺西關嘅絲綢鋪車衣，夜晚翻屋企煮飯湊仔，挨到成個人落晒形。有一年，司徒姜欠咗大耳窿嘅錢，被人追到上門口。嗰班人兇神惡煞，掹刀斬台，話3日之內唔船錢就燒屋。惠娘卜出嚟跪喺地道求情，話俾多幾日時間佢去借。大耳窿一巴刮過去，刮到惠娘嘴角流血，跟住一腳踢開佢，話你老公唔船錢，你就抵債。惠娘嗰晚喊到失聲，第二日佢着住最正嗰對繡花鞋，行出巷口就再冇返嚟。有人話見到佢行咗去荔枝環涌邊，企喺水邊望咗好耐，跟住就唔見咗人。司徒姜後來揾咗幾日，沖面沖底都揾過，淨係揾到一隻繡花鞋浮喺水浮蓮中間。自此之後，司徒姜就瘋瘋癲癲，成日對住隻鞋講嘢。冇幾耐，佢就搬走咗，間屋丟空落嚟。但怪事就開始發生。
每逢雨夜，天井就會無端端水浸，浸到角眼咁深。有街坊斗膽入去睇過，話見到隻銅盤喺水面上自轉，轉得越快，水聲越大，好似有個女人喺度洗面洗腳。有人話，惠娘死咗之後，冤魂唔散，掛住對鞋，掛住間屋，仲掛住佢個仔。佢個仔當年得3歲，惠娘失蹤之後，俾人送去咗孤人院，後來下落不明。惠娘陰魂唔散，就係想等人幫佢揾返個仔，揾返對鞋，先至肯安息。阿婆講完，拍拍我膊頭，你見到的，就係佢隻腳。佢揾到你了，就係想託你幫佢。但細路仔唔好亂攬事上身，呢啲嘢交俾大人做。我嗰晚發咗一場噩夢，夢見自己企喺涌邊，水底浮起一隻繡花鞋，鞋面繡住個位置，我伸手去撈，鞋底突然翻起一隻手，死死揸住我手腕，一把女聲喺耳邊響起，幫我，幫我！我嚇到扎醒，成身冷汗，窗外雨未停，巷尾隱隱傳來嘩啦嘩啦嘅水聲，一下一下，好似有人喺度洗緊衫。我蜷埋被竇入邊，睜大眼望住天花板，耳邊的水聲漸漸遠去，但心口還是跳得好快。隔離房傳來阿婆嘅鼻鼾聲，平穩綿長，我先至覺得安心啲。第二日起身，我出門口裝咗一眼巷尾，司徒屋天井濕漉漉，水已經退晒，銅盤孤零零放喺原地，盤邊水珠反射住晨光，閃閃發亮，好似流過眼淚之後留低嘅痕跡。我急急腳行過，再唔敢多望。但由嗰日開始，我每夜臨瞓前都聽到那把聲，細細的、柔柔的，有時叫細蚊仔，有時叫幫我，有時就只係一聲嘆息，輕到我分唔清係幻覺定真實。阿婆話佢纏上我了，因為成條寶花巷咁多年來得我一個細路仔見過佢隻腳，佢等咗咁耐，終於等到一個睇得見嘅人，你怕唔怕？阿婆問我話怕，但心裏邊又有種講唔出嘅好奇。嗰隻銅盤，嗰對繡花鞋，嗰個叫惠娘嘅女人，究竟仲有乜嘢未了嘅事？阿婆話佢要揾個仔，但佢個仔已經送咗去孤危院，幾十年過去，點揾？就算揾到，又點樣交俾佢？呢啲問題纏住我，比鬼怪更令人瞓唔着。我望向窗外，西關嘅夜安靜如常，遠處傳來一兩聲狗吠，巷尾司徒屋隱沒喺黑暗之中，只有瓦面上嘅月光，白晃晃地照着那隻銅盤。盤底蜈蚣紋，好似在暗中蠕動。第一張圓，第二張青石板上繡花鞋，巷頭巷尾磨人聲。自從嗰晚撞鬼之後，我成個人變咗，日頭冇乜嘢，一入黑就心慌，瞓覺要用被蒙住頭，連隻腳都唔敢伸出床外。阿嫲話我撞邪，日日煲冬瓜薏米水我飲，話驅濕定經。阿婆就成日喺神台前上香，口噏噏唔知講乜。過咗幾日，天氣好轉，出反大太陽。巷入邊啲麻石地板曬到燙腳，我同隔籬屋嘅肥強、巷口肉豆腐花嘅阿珍，3個人約埋去涌邊捉魚仔。行過司徒屋門口，我特登行快2步，唔敢望入去。肥強唔知頭唔知路，仲伸個頭裝咗一眼，話：咦，天井啲水退晒嗰波，指銅盤乾撐撐嘅。阿珍住我衫尾，細聲講：你哋知唔知啊？尋晚我阿嫲話，佢半夜起身屙夜尿。聽到巷尾有人行路，落，好像着住木屐，又好像着住繡花鞋，一步一步行得好慢。佢裝出窗睇，乜都見唔到，但條巷濕晒，好似啱啱有人拖過地。我心口一緊，嗰把女聲又喺腦海浮起，幫我執翻隻鞋。我哋行到涌邊，蹲喺石級上撈魚毛，涌水退咗好多，露出青黑色嘅涌泥，散發出一陣腥味。我正低頭撥水，忽然手指碰到一樣硬嘢，我撈起一睇，差點叫出聲，係一隻繡花鞋，濕漉漉。鞋頭繡住對鴛鴦，同嗰晚喺銅盤入邊見到嘅一模一樣。肥強同阿珍圍埋嚟，肥強話：哇，邊個咁唔好彩，跌隻鞋落涌？阿珍就驚清啲，細聲講：唔好掂啊！我阿婆話，涌底嘅鞋唔可以亂執，攰嘢嘢翻屋企。但我已經揸住咗，隻鞋冰涼涼，浸過水之後重顛顛，鞋底黐住幾片水浮連葉。我翻嚟覆去睇隻鞋，鞋面繡工好靜，線腳密密，鴛鴦眼用咗紅線點綴，栩栩如生。鞋內底用白布納成，用墨筆寫住一個細字，喂。我個心落騰一下，
阿婆講嘅古仔即刻衝上心頭，呢隻就係惠娘嗰隻鞋。我嗱聲將隻鞋塞入褲袋，唔敢俾肥強同阿珍再睇，佢哋兩個見我神神化化，冇再追問，繼續撈魚。但成個下晝，我個心都係七上八落，褲袋入邊隻鞋好似有溫度咁，一陣陣暖意透出嚟，又好似有人喺度輕輕呼吸。黃昏返屋企，我匿埋入房，將隻鞋攞出嚟放喺書台面，夕陽斜照入窗，照住鞋面，對鴛鴦好似活咗一樣，眼珠閃閃發光。我伸出手指，輕輕摸咗一下鞋面，指尖一觸，忽然聽到一聲嘆息，好輕好柔，就喺我耳邊。多謝你，我成個人彈起，四圍望，房入邊得我一個，窗外傳來巷口肉白糖糕嘅叫賣聲，一切正常，但隻鞋分明喺台面上移咗半寸，鞋頭朝向窗戶，好似有人着住佢，望住外面。嗰晚食飯，我心神不定，扒咗兩啖飯就話飽。阿婆睇我一眼，問：你褲袋鼓起因乜嘢？我唔敢呃阿婆，乖乖將隻繡花鞋攞出嚟。阿婆一睇，成塊面白晒，筷子都跌埋落地。你去沖邊撈咗佢返嚟？阿婆聲都震晒。我點頭，阿婆即刻起身，去廚房攞咗碗井水，又喺神台拈咗三炷香，對住隻鞋拜咗三拜，跟住將香灰彈入碗水，叫我飲一半，另一半洗喺鞋面。我照做，隻鞋濕咗之後，顏色變得更深，鴛鴦眼好似眨咗一下。阿婆坐低，好鄭重咁同我講：既然你執咗佢返嚟，就係天意。惠娘揾你幫手，你避都避唔甩。今晚月黑，你跟我去司徒屋，將隻鞋放返入銅盤，再上三炷香，話俾佢知，你會幫佢揾個仔。我驚到腳軟，但阿婆話有阿婆喺度，佢唔會害你，佢只係想有人料咗佢件心事。嗰晚9點幾，巷入邊正過平時，連狗都唔吠。阿婆揸住盞煤油燈，我攞住隻鞋，兩個人巷向巷尾。司徒屋喺月光下黑蒙蒙，破牆透出天井入邊嘅空蕩蕩。我哋推開虛掩嘅木門，吱呀一聲，門軸響得好刺耳。天井冇水，乾爽爽。銅盤放喺正中央，盤底嗰條蜈蚣喺月光下泛住清光。阿婆叫我將隻鞋擺入盤內，然後佢點着三炷香，插喺盤邊嘅泥地度，口中念念有詞：惠娘啊惠娘，後生仔幫你執返隻鞋，你安心，佢會幫你揾仔。你唔好嚇佢，唔好跟佢返屋企，等佢幫你做嘢。香火裊裊升起，忽然一陣亮風捲過，銅盤入邊叮一聲，好似有滴水滴落盤底。我跟住阿婆跪低，合咗3個頭。起身嗰陣，我瞄咗一眼銅盤，盤底原嚟乾嘅，呢家竟然滲出一層薄薄嘅水汽，將繡花鞋嘅鞋底浸濕咗。阿婆拉住我，話：走啦，唔好回頭望。我哋急步退出司徒屋，閂反門，行到巷口，我忍唔住回頭一望，見司徒屋嘅破窗入邊似有一點微弱嘅燈光，一閃就熄咗。返到屋企，阿婆同我講：聽日你去一趟多寶路嘅舊孤人院，睇下有冇司徒家後人嘅記錄。惠娘託你辦嘅事，就係揾佢個仔。你肯做，佢就會安息；你唔做，佢就成日跟住你，直到你肯為止。我聽完，成晚瞓唔着。窗外月光白白，照入房來。我書台上面明明放咗隻鞋返去司徒屋，但台面竟然又出現一隻繡花鞋，乾爽爽，慘新新。鞋頭對鴛鴦好似向我點頭。我伸手想摸，手指離鞋面仲有3寸。忽然一陣亮意撲面，就好似有人喺鞋面前面呵咗一口氣。我縮反手，深知呢隻鞋唔係真嘅，係惠娘顯俾我睇，催我快啲去辦事。我合埋眼，喺心裏邊同佢講：惠娘，你放心，我應承你嘅嘢一定會做。第二日天光，我起身嗰陣，書台已經乾乾淨淨，連水漬都冇。我刷牙洗面，食完阿婆煮嘅白粥油炸鬼，就換對布鞋出門。阿婆喺門口追出嚟，菜咗3炷香同1包火柴入我袋，話去到孤人院，先喺門口拜一拜，話俾佢知你到咗，佢會睇住你。我行出寶花巷，晨光熹微，西關嘅麻石街濕漉漉，肉菜嘅擔挑已經出晒嚟。我一路行一路想，惠娘個仔當年送去孤人院，點解咁多年都冇人返去接？司徒姜後來究竟去咗邊？呢啲問題纏住我，令到我行路都心不在焉，差啲俾腳踏車撞到。
多寶路利寶華巷唔遠，行半個鐘就到。我企喺舊孤人院門口，望住嗰棟青磚洋樓，門口鐵閘生晒鏽，閘內雜草有半人高。我摸出阿婆俾嘅香，點着三柱，插喺閘門邊嘅泥縫入邊，合十拜三拜，輕聲講：惠娘，我到咗啦，你安心等消息。香火升起，冇風，但三縷煙齊慘慘向閘納飄去，穿過鐵閘，飄入洋樓嘅破窗。我打個冷戰，但硬住頭皮拍門，拍咗好耐，先至有個阿伯行出嚟，着住件白背心，咬住支煙，問我揾邊個。我話想打聽以前收過嘅細路記錄。阿伯噴口煙，望咗我一眼，話入嚟傾。第二章完。第三章舊孤人院尋紙巾，老媽媽道出前塵。第二日大清早，天未光透，我俾雀仔叫聲嘈醒，起身一睇，書台上邊紙繡花鞋唔見咗，剩低一灘水字，印出一個鞋印。我摸下個鞋印，濕嘅，仲有陣荔枝蔥嘅水腥味。阿婆行入房，睇到鞋印，喐都冇喐，淨係話佢催你啦，快啲刷牙洗面，食完早飯去多寶路。我一邊食粥一邊問阿婆：舊孤人院仲喺唔喺度㗎？我淨係知多寶路有間青磚屋，以前係收留細路嘅，而家唔知變成點。阿婆話：間屋仲喺度，不過已經唔做孤人院好多年啦。你到咗先拍門，入邊有個看更阿伯，姓何，以前喺度做過雜工，佢知嘅嘢多過你想象。你同佢講係寶花巷王婆叫你嚟嘅，佢就識做。我袋住阿婆寫嘅字條，上面寫住何伯，寶花巷王婆介紹，問司徒家細路仔事。我取入衫袋，着對布鞋就出門。晨早嘅西關好安靜，麻石路面仲有隔夜雨嘅濕氣。巷口肉腸粉嘅阿叔啱啱開檔，蒸籠冒住白煙。我行過快兩步，間鋪一陣米香，但我冇停低，直奔多寶路。多寶路嗰間舊孤人院，其實早就搬走咗，剩低一棟青磚洋樓，俾人租咗做貨倉。我行到門口，現鐵閘鎖住，門口貼住漲工紙，寫住招租。我用力拍鐵閘，拍咗好耐，先至有個阿伯行出嚟，着住件白背心，咬住支煙，睡眼惺忪，望住我問：細蚊仔，咁早拍門做乜？我帶上阿婆張字條，話：何伯，我係寶花巷王婆個孫，佢叫我嚟揾你，想打聽司徒家嘅事。何伯接過字條，就住神光睇咗一眼，面色即刻認真起嚟，將煙頭撳熄，拉開鐵閘邊個側門，話：入嚟傾。我跟住何伯行入貨倉，入邊堆滿紙皮箱同舊家私，塵味撲鼻，天花吊住一盞昏黃嘅鎢絲燈，照到四圍影影綽綽。何伯帶我上二樓，轉角有間細房，擺住帳書台，牆上掛住幾幅褪色相片。何伯指住其中一幅相，係一班細路仔排排坐，中間坐住個着灰色衫嘅嫲嫲，面像慈祥，對眼笑到米起。呢位係何嫲嫲，當年孤人院嘅院長，已經過身10幾年啦。何伯話佢生前同我提過，話民國37年有個後生仔送咗個3歲嘅細路嚟，話係司徒家嘅姑仔，阿嫲跳咗蔥，老豆癲咗，冇人湊。何嫲嫲收留咗佢，改名叫司徒安，希望佢一世平安。司徒安後來點啊？我忍唔住問，個心提到喉嚨口。何伯嘆口氣，從書台舉筒抄出本殘破嘅登記簿，紙頁發黃，墨跡化開，邊個俾蟲蛀咗幾個窿。佢一頁頁翻，手指喺名單上逐行劃過，最後停喺中間一頁，指住一行字：司徒安，民國37年9月收，39年3月由佛山蓮子巷鎮寄雜貨鎮廣福夫婦領養。佢將簿轉俾我睇，我睇到嗰行字，手都震埋。讓到7歲，俾一戶做雜貨嘅夫婦領養咗，搬咗去佛山。何伯繼續講，何嫲嫲話個仔好乖，但成日喊住問阿嫲去咗邊。後尾聽講讓父母帶佢移咗民，去咗南洋，之後再冇消息。我即刻問，有冇相？有冇記錄佢讓父母個名同地址？何伯搖頭，相片就冇落。嗰時邊有咁多相影啊？至多1年影一張全院大合照，你見到嗰張就係其中一幅。至於地址，簿上邊淨係寫咗佛山蓮子巷鎮寄雜貨，冇門牌。你如果真係要去佛山，去到蓮子巷問老街坊，可能有人記得。
我用阿婆俾我嘅鉛筆喺張草紙上一筆一畫抄低。司徒安，民國37年9月收，39年3月，佛山蓮子巷，鎮記雜貨，鎮廣福夫婦。抄完之後，何伯叫我坐低，斟咗杯水俾我，話：後生仔，你咁有心幫惠娘，佢會保佑你。但我要提醒你一句，呢啲事牽涉到陰間嘅嘢，你行每一步都要小心。如果覺得頭赤或者發冷，就即刻停低，返屋企用黃皮葉沖涼。我點頭飲水嗰陣，發現杯底有層薄薄嘅灰燼，唔知係香灰定紙灰。何伯話：呢杯水敬過神，你飲咗佢，保你一路平安。我仰頭飲盡，水有陣淡淡嘅檀香味，落喉之後，成個心定晒。臨行前，何伯帶我落樓，指住後巷一道閘門話：當年何嫲嫲就係喺呢度接司徒安入嚟嘅。佢話嗰日都落雨，個細路着住件大人衫改細嘅唐裝，腳上着一對繡花鞋，後來先知道對鞋係佢阿媽留低嘅唯一嘢。何嫲嫲幫佢除鞋嗰陣，發現鞋底寫住個位字。何嫲嫲當時就話：呢個細路日後一定會返去揾阿嫲。我望住後巷嗰道閘門，門框上邊嘅青磚已經風化，門板褪成灰白色，但門楣上仲隱約現到一道黑痕，似係用指甲挖落去嘅，挖出一個歪歪扭扭嘅安字。何伯話係司徒安自己挖嘅，佢話經唔記得自己個名。嗰時佢得5歲。離開孤人院，行出多寶路，太陽已經升到頭頂，曬到地面反光。我揸住張草紙，上面嘅字喺陽光下清清楚楚。我行返寶華巷，一路行一路諗，司徒安去咗佛山，讓父母帶佢去咗南洋。咁佢後來究竟反過西關未？佢知唔知自己阿嫲隻鞋仲喺銅盤入邊？返到屋企，阿婆正喺天井曬菜乾。我帶上草紙，阿婆帶起老花鏡睇完，點頭話：好，總算有條線。你聽日清一日假，搭火車去佛山蓮子巷。我寫信俾佛山嘅表姨，佢住喺筷子路，你到咗先去探佢，佢會帶你去蓮子巷。我嗰晚早早就上床，但翻來覆去瞓唔着，月光照入窗。我望住書台，台面又出現嗰隻繡花鞋，呢次隻鞋疊住一張公紙，紙上寫住4個字：佛山蓮子。我輕輕講咗句：惠娘，你放心，我明日就去。窗外巷尾，司徒屋嘅方向傳來輕輕一聲水響，叮咚，好似有人將一滴眼淚滴入銅盤。我合埋眼，呢次冇驚，反而覺得心入邊暖咗一陣。第3章完，第4章佛山巷尋故人跡，老街坊話舊時情。第2日天蒙蒙光，阿婆就起身煲好粥，蒸好2籠蘿卜糕，用油紙包好塞入我布袋，話帶去佛山俾表姨，佢最中意食西關蘿卜糕。我換件乾淨衫，帶住阿婆寫嘅地址，出門搭早班火車。火車況且搖足2個鐘，車窗外面嘅風景由石屎樓房變成田基涌塘，再變成青磚鑊耳屋。我靠住窗，一路望住飛掠而過嘅蕉林同魚塘，心裏邊反覆默念佛山蓮子巷呢5個字。火車到站嗰陣，太陽已經升到半空，曬到月台熱辣辣。我照地址揾到筷子路表姨屋企，表姨姓梁，阿婆叫佢梁三妹，實際已經60出頭，紮住條灰白辮仔，着件藍布衫。見我到咗，開心到攬住我，又笑又講：哎喲，寶花巷個孫仔大個咗咁多，靜仔過以前好多。我帶上蘿卜糕，佢即刻切開來蒸，一邊蒸一邊問阿婆近況。食完蘿卜糕，表姨帶我出門，行過幾條舊街，轉入一條窄巷，巷口有棵大榕樹，氣根垂到地，樹下幾個阿公捉緊棋。表姨同其中個光頭阿公打招呼：根叔，呢位係廣州嚟嘅後生仔，想打聽鎮記雜貨嘅事。光頭阿公抬起頭，咪眼望我，黏黏衰，話：鎮記雜貨，鎮廣福間鋪，執咗幾10年咯。我即刻坐低喺榕樹頭石墩上同根叔傾起。根叔話：鎮廣福係佛山本地人，後生嗰陣喺廣州做買賣，後來返佛山開雜貨鋪，賣油鹽醬醋、火柴炸竹。鋪面唔大，但幫襯嘅老街坊都叫佢福叔。福叔為人老實，老婆係南海人，2公婆結婚好耐都冇生養，後來經人介紹去廣州孤人院領養咗個仔，個仔叫阿安，瘦猛猛，
但眼仔好精靈。根叔掠住鬚講，我仲記得佢初嚟嗰陣，着住件唔合身嘅唐裝衫，腳上一對繡花鞋，俾巷口啲細路笑，話男仔着女裝鞋。阿安唔出聲，淨係低頭望住對鞋，眼濕濕。後嚟福素同佢換咗布鞋，但對繡花鞋佢一直收喺枕頭皮底下，晚晚攞出嚟摸一摸先瞓。阿安喺蓮子巷住到幾大？我問，根叔掃掃手指，7歲嚟，住到17歲。福叔過身之後，福素帶住佢返南海娘家住咗一排。後來聽講阿安出咗去做嘢，跟人學整雲吞麵。再後來，福素都走埋，阿安就唔見咗人。有街坊話見佢返過廣州，有人話佢去咗香港，都冇定準。我追問佢返廣州嗰次有冇返過西關？根叔皺眉諗咗好耐，呢個我唔敢肯定。不過我記得有一年，大約係60年代初，阿安返過嚟蓮子巷一次，着住套中山裝，人高大咗好多，但眼神仲係細路仔嗰種嘻嘻地。佢喺舊鋪門口企咗好耐，然後同我傾咗幾句。佢話佢返廣州揾一樣嘢，但揾唔到。我話揾乜嘢，佢淨係搖頭，冇講。後來呢？我急急問，根叔嘆口氣，後來佢就再冇返過嚟。我估佢可能去咗香港，因為嗰時好多後生仔落香港揾食。再後來，大概80年代，有人寄過一封信嚟蓮子巷，收信人寫鎮記雜貨轉交阿安，但阿安唔喺度，信退返去，之後都冇音訊。我聽到信字，即刻問，封信邊個寄嘅？記唔記得地址？根叔搖頭，太耐啦，我淨係記得信封上邊有個公藍白間條嘅航空郵戳，好似係南洋寄嚟嘅。退信之後，就再冇人提過。表姨喺旁邊聽到，插嘴問，根叔，你記唔記得福素南海娘家喺邊條村？根叔拍下大皮，你一提我就醒起。福素娘家喺南海坪洲，有條村叫下西，福素姓郭，佢阿哥叫郭炳。不過郭炳都過身好多年咯，佢啲後人搬咗去桂城，唔知仲有冇人記得阿安。我即刻抄低南海坪洲下西村郭炳幾個字，表姨話坪洲離呢度唔遠，搭公交車半個鐘就到。不過今日晏咗，聽日再去啦，今晚返我度食飯，我煲咗老火剩湯。嗰晚食飯，表姨整咗一味柱侯雞，一味清蒸鯇魚，仲煲咗淮山杞子豬骨湯。我扒住飯，聽表姨講起舊時蓮子巷嘅掌故。佢話鎮記雜貨以前係巷入邊最旺嘅鋪頭，福叔面懵心精，清嘢從來唔呃稱，街坊都信佢。福素就成日坐喺鋪門口車衣，幫人改褲腳、補衫，手好巧。阿安嚟咗之後，福素當佢親生仔咁湊，但阿安心入邊始終放唔低佢親阿嫲。表姨夾舊雞俾我。有次我見佢坐喺門檻上望住對繡花鞋發空竇，我話阿安，你諗乜嘢？佢話我想返西關揾我阿嫲。我話你阿嫲去咗好遠嘅地方啦，佢就喊到收唔到聲。我聽完眼都濕濕，一個細路仔由3歲到17歲，每晚摸住阿嫲留低嘅鞋先瞓得着，呢份掛念比任何鬼怪都更令人心酸。我同表姨講，惠娘喺銅盤入邊等咗幾十年，就係等佢個仔返去。佢唔係要害人，佢只係想有人幫佢傳句話。表姨點頭，呢啲嘢信則有，你肯幫佢就係積德。聽日去坪洲睇下郭家後人仲記唔記得阿安去向。嗰晚我瞓喺表姨間客房，窗外面就係蓮子巷。夜靜之後，巷入邊偶有茅叫，遠處傳來一兩聲單車鈴。我合埋眼，隱約聽到一把女聲，好遠好遠，好似隔住沖水傳嚟。細蚊仔，多謝你。我把鼻拉高啲，心入邊應咗句，惠娘，我幫你揾到條線啦，你等多陣。第4章完，第5章坪洲下西尋舊續，郭家雨雪南洋信。第2日清早，表姨煲咗一鍋及第粥，我食完就搭上開往坪洲嘅公交車，車入邊坐滿去趁墟嘅阿婆阿伯，擔住菜籃雞籠，一路傾一路笑。我企喺車廂尾，扶住鐵桿，
望住窗外由城鎮變成田野，再變成一片片魚塘，塘基上種滿桑樹。半個鐘頭左右，車到平洲墟，我落車問路，一個賣菜嘅阿嬸指住話：下西村行前邊路口轉右，現到個大祠堂就係。我行咗2里路，果然現一座青磚大祠堂，門額寫住郭氏宗祠。祠堂前邊有棵老龍眼樹，樹下幾個細路喺度跳繩。我上前問一個紮辮女仔：請問呢度有冇人識得郭炳？女仔停繩，望我一眼，轉頭喊：阿嫲，有人揾阿炳公。過一陣，祠堂側門行出一個白髮婆婆，佢着件洗到發白嘅藍衫，腰板好直，對眼雖然蒙咗一陣白翳，但精神尚好。佢行近我，問：後生仔，你揾郭炳做乜？佢死咗好耐咯。我即刻講明嚟意，話係幫西關一位故人尋親。婆婆一聽西關2個字，面色微微一動，佢拉我入祠堂坐下，叫個孫斟茶，茶杯係舊式瓷盅，茶色金黃，一陣陳香撲鼻。婆婆飲啖茶，緩緩開口：我係郭炳個妹，叫郭四妹。你講嘅阿安係我阿哥個養女嘅仔，即係我嘅外甥孫。原來郭炳有個女叫郭麗芳，嫁咗去南海縣，但郭麗芳同阿安冇血緣關係，因為阿安係鎮廣福夫婦領養嘅，郭麗芳係鎮廣福老婆嘅侄女，算係堂表親。但嗰時一屋人都當阿安係自己人，尤其係郭四妹。佢話阿安細個嗰陣每年都跟福嫂返下西過年，鬥利是、放炮仗，同村入邊啲細路打到飛起。阿安17歲嗰年，福叔過身，福嫂病咗一排，帶阿安返南海住。嗰時阿安已經生得好高，成日踎喺灶前幫福嫂睇火。我見佢褲袋成日脹卜卜，問佢乜嘢，佢話係阿嫲留低隻鞋。我話你阿嫲唔係福嫂咩？佢搖頭，話係襯阿嫲。我就知佢心裏面一直記掛住西關。郭四妹講到呢度，停咗停，起身行入後堂，過一陣攞出一個鐵餅乾盒，盒面印住家讀2個字，側面都花晒。佢打開盒，入邊有封信，信封泛黃，邊角殘破，但上邊嘅紅藍白航空郵戳仲隱約可言。呢封信係80年代初寄到蓮子巷嘅，福嫂已經走咗，信退翻去寄件人，但寄件人後來又寄多一次，呢次寄到下西村郭炳收。郭炳收到信嗰陣已經病重，叫我讀俾佢聽。讀完之後，佢話呢封信要好好保存，有一日阿安佢返嚟揾。我接過信，手震震拆開，信紙係藍色航空信紙，折成3折，字跡工工整整，用繁體字寫。郭炳舅父台堅，安自利佛山後，念轉嚟講，初在灣仔雲吞麵店幫工，後自立門戶，於筲箕灣開一粉麵檔，勉強度日。娶妻良氏，去年誕下一女，取名佩佩，望其一生佩戴平安。每夜收檔，對月思鄉，常憶蓮子巷舊事，更念西關生母。多年前曾返西關寶花巷舊居，現天井銅盤猶在，鹽盤中磨水，母終已渺。安心甚動，跪拜而返。今聞舅父尚在，欲詢當年孤人院何媽媽下落，未知能否告知。安記上近照一證，以慰舅父掛念。安在講一切安好，唯盼他日能攜女返鄉祭母。即重福安，生司徒安敬上。1983年秋。信紙入邊夾住一張黑白相片，相中一個男人着住白色短袖恤衫，企喺一間鋪頭門口，鋪頭招牌寫住安記粉麵。男人身邊有個女人，紮住辮，抱緊個 BB 女。男人個樣瘦削，眼大大，同阿婆描述嘅惠娘有幾分神似。我望住張相，個心抽住。司徒安返過西關，返過寶花巷，佢去過司徒屋，見過隻銅盤，但嗰時銅盤冇水。佢以為阿嫲已經走咗，佢唔知道，只要佢喊一聲，或者放低隻鞋，惠娘就會顯靈。佢跪拜完之後返咗香港，從此再冇返過西關，而惠娘就一直喺銅盤入邊等。等到水都乾晒，等到盤底生滿銅綠，郭四妹見我眼公公，拍拍我手：後生仔，你唔使傷心。阿安封信入邊話，佢個女叫佩佩，如果佢仲喺香港，你應該揾到佢。
我呢度有封信嘅副本，你帶返去，照住地址去香港揾。我接住信副本，上面寫住香港筲箕灣嘅地址。郭四妹話，郭炳過身之前交代過，如果有一日有人嚟問阿安嘅事，就將呢封信交俾佢。佢話阿安一定會返嚟揾阿媽，佢唔返就會有人代佢返。我同郭四妹道謝，離開祠堂嗰陣，太陽已經偏西，行出下西村。我企喺田基上望住遠邊嘅魚塘，水面閃住金光，風吹過桑樹林，沙沙聲好似有人喺耳邊細語。我摸住袋入邊封信副本同賬上，心入邊講：惠娘，你睇到未？你個仔好好地，有老婆有女，仲開咗鋪頭。佢冇忘記你。清晚返到表姨屋企，我即刻打電話返廣州俾阿婆。阿婆聽完喺電話嗰頭喊出聲：好，好，總算有下落。你聽日返廣州，我同你商量下一步點做。既然阿安喺香港，佢個女佩佩應該仲喺度，我託陸叔公幫你打聽。我應承阿婆，第二日食完早飯就搭火車返廣州。火車上，我攞出司徒安張相，望住佢企喺安記粉麵門口個樣，忽然覺得佢同惠娘好似，尤其係對眼，又大又深，望住人嗰陣好似有水光。我合埋眼，火車況且搖住，耳邊又響起嗰把女聲，但呢次把聲好輕好柔，似笑緊。細蚊仔，多謝你，我個仔，好靜仔啊！我睜開眼，窗外田野飛掠，陽光照入車廂，暖粒粒。我摸住個心口，覺得嗰度有陣暖意，由內到外散發出來。我知，惠娘聽到啦。第5章完，第6章過講到尋安記後人，涼茶鋪遇司徒佩佩。返到廣州之後，阿婆即刻託陸叔公喺香港打聽。陸叔公人面廣，深水埗、旺角、灣仔都有老友。佢打咗幾通電話，過2日就傳返消息返嚟。筲箕灣嗰間安記粉麵10幾年前已經執咗，司徒安本人亦都過咗身，大約係90年代中期走嘅，聽講係肺癌。但佢個女司徒佩佩好似喺灣仔度開咗間涼茶鋪，鋪名叫榮記。阿婆聽完望住我講：你要去一次香港，當面見佢個女。惠娘嘅事要由司徒家後人親口應承，先算圓滿。我點頭，阿婆即刻託親戚幫我辦通行證。等證嗰幾日，我日日都去司徒屋門口望一望，銅盤依然靜靜放喺天井中央。但唔知係咪心理作用，我覺得盤底嗰條蜈蚣紋好似淺色咗，冇以前咁清黑。過咗個禮拜，通行證辦妥，我搭直通車過香港。陸叔公喺紅磡車站接我，佢着住件花恤衫，戴住茶色眼鏡，一見面就拍我膊頭：後生仔，好嘢。幫人尋親積陰德，陸叔公差你。佢帶我去深水埗佢屋企放低行李，然後搭電車去灣仔。電車叮叮聲行過軒尼詩道，陸叔公一路指俾我睇，呢度鵝頸橋，以前嗰邊係海，而家填咗造地。嗰邊修獨球場，我後生嗰陣成日嚟踢波。我望住窗外，香港嘅街景同廣州好唔同，招牌密到幾乎遮住天，行人腳步匆匆，但空氣入邊有陣熟悉嘅涼茶味，甘甘苦苦，又帶少少甜。電車到灣仔道，我落車沿街行，一間間鋪頭睇過去，藥材鋪、金鋪、茶餐廳、雲吞麵店，行到街尾近大道東嗰邊，我見到一間鋪面細細嘅涼茶鋪，門口擺住2個大銅葫蘆，葫蘆刷到光光滑滑，招牌寫住榮記涼茶。鋪入邊坐住個女人，紮住條馬尾，約莫30幾歲，對眼好大，鼻尖有粒細墨。我行埋去，嗰女人抬起頭，笑住問：後生仔，飲乜嘢？火麻仁定夏枯草？今日龜苓膏都好靜。我企喺鋪門口，心口卜卜跳，過咗一陣先開口，請問你係唔係司徒佩佩？女人面色一變，手中揸住嘅銅鑿停咗喺半空，佢上下打量我，眼神由冷漠變做謹慎，問：你係邊個？點知我個名？我深呼吸一口氣，嗱聲將西關、寶花巷、銅盤、繡花鞋嘅事講咗一次。我講到惠娘託夢，講到我去多寶路孤人院，去佛山蓮子巷，去平洲下西村，最後攞出郭四妹俾我嗰封信副本同賬上，遞俾佢。司徒佩佩接過信，望住相入邊嗰個男人，手開始震，
佢細聲講，係阿爸，呢賬上我都有，佢同我講過，寄過去佛山。佢成個人坐低，手震震斟咗杯火麻仁遞俾我，話後生仔，你坐低慢慢講。我坐喺鋪入邊張折凳上，將成件事由頭到尾講清楚。惠娘點樣嫁入司徒家，點樣被大耳窿逼債，點樣跳涌，點樣留低隻鞋喺銅盤入邊，點樣每逢雨夜天井水浸，點樣我見到佢隻腳，點樣阿婆帶我去拜，點樣我去揾孤人院，去佛山，去平洲。我講完嗰陣，司徒佩佩已經淚流滿面，但佢忍住聲，只係不斷用手背抹眼。阿爸臨終前交代過我，佩佩聲沙沙咁講，佢話如果有一日有人拎住一隻繡花鞋嚟揾你，你就同佢返西關，幫阿嫲了咗心事後安葬。我一路以為阿爸講嘅係夢話，佢病到後期成日胡言亂語。原來真係有隻鞋，真係有人攰嚟。佢起身行入鋪後間房，過咗一陣，攞出個鐵盒，鐵盒公式，邊角磨到發白，上面貼住漲褪色嘅招紙，寫住加毒餅乾。佢打開盒，入邊鋪住紅絨布，布上放住一隻繡花鞋，同我喺涌邊執到嗰隻一模一樣，鞋頭都繡住對鴛鴦，但呢隻鞋底寫嘅係安字。阿爸話呢隻鞋係阿嫲留俾佢嘅唯一遺物，佢當年返西關喺天井銅盤底見到呢隻鞋就執走咗。佩佩摸住鞋面，手輕輕顫，佢話阿嫲要佢好好保存，等有一日兩隻鞋重逢，佢哋母子就可以團聚。阿爸保存咗幾十年，臨走前交俾我。我望住鐵盒入邊隻鞋，鞋面鴛鴦絲線已經褪色，但鉗腳依然密實，看得出縫鞋嘅人好用心。我同佩佩講，我執到嗰隻鞋，寫住惠字，已經放返銅盤入邊。阿婆話兩隻鞋重逢嗰日就係惠娘安息之時。佩佩合上鐵盒，揸實我隻手，話後生仔，我同你返西關，我要親自拜阿嫲，幫阿爸了咗件心事。佢即刻打電話稱阿嫲過嚟睇鋪，然後返房執幾件衫，鎖好鋪門，跟我出門口，行出灣仔道嗰陣，天色近黃昏，夕陽將招牌拉出長長嘅影。陸叔公喺街口等我，見佩佩跟我出嚟，笑到見牙唔見眼，話好人齊。今晚陸叔公請食飯，引潮一早過海搭直通車。嗰晚陸叔公帶我去深水埗街市大排檔，叫咗避風塘炒蟹、椒鹽瀨尿蝦、豉椒炒青子，仲有一大煲艇仔粥。司徒佩佩坐喺我隔籬，不斷問西關嘅事、寶花巷嘅事、銅盤嘅事，我一一答佢。佢聽完，望住遠處霓虹燈，輕輕話：阿爸如果知道有人幫佢做咗呢件事，佢會好安慰。我夾起隻瀨尿蝦，心入邊想：惠娘，你等到啦，你個孫女聽日就同我返去，帶埋你留俾個仔隻鞋，去同你團聚。你等咗幾十年，終於等到呢一日。窗外，翁多利亞港嘅海面泛住粼粼波光，我隱隱覺得有陣涼風從海面吹來，吹入大排檔，吹過台面，吹起佩佩額前碎髮。佢撥開頭髮，笑咗一笑，眼尾淚光未乾，但個樣好平靜。第6章完。第7章銅盤水滿月影動，兩鞋重逢送雲貴。第2日大清早，陸叔公帶我去飲早茶，蝦餃燒肉鳳爪排骨擺滿一桌。司徒佩佩食咗2籠就話夠，心掛掛要過海。我幫佢拎住個行李袋，袋入邊裝住鐵盒，盒入邊裝住阿安嗰隻鞋。陸叔公拍我膊頭，話返到廣州同阿婆講，陸叔公得間返去探佢。我點頭應承。直通車2個鐘頭。佩佩一路望住窗外，冇乜出聲。我知佢心入邊緊張，冇打攪佢。車過深圳河，入到廣東地界，田野綠油油一片，偶見水牛浸喺涌邊。佩佩忽然開口：細個嗰陣，阿爸成日同我講鄉下嘅事，話西關涌邊有好多水浮蓮，花開嗰陣紫色一片，好靜。佢話阿嫲中意睇水浮蓮。我話而家荔枝環涌整過，水清返好多，但水浮蓮少咗。到廣州嗰陣已經過午，阿婆喺車站出口等，佢一見司徒佩佩，即刻行上前揸住佢雙手，望住佢塊面，望咗好耐，然後話：像，真係像，你個樣同惠娘後生嗰陣一模一樣。佩佩眼一紅，叫咗聲阿婆，2個人攬埋一齊，我哋行返寶花巷，
街坊見到佩佩都探頭探腦。肥強阿嫲問：呢個係邊個？我話係司徒家後人。肥強阿嫲即刻雙手合十。哎呀，惠娘有後啊！好，好。消息傳得好快，我哋行到巷尾嗰陣，已經有7、8個街坊跟住，話要幫手打點。司徒屋道木門依然虛掩，我推開，天井陽光鋪滿，銅盤靜靜坐喺中央。阿婆帶住佩佩行到盤前，點着3炷香遞俾佢。佩佩接過香，跪低，將鐵盒打開，取出阿安隻鞋，輕輕放入盤納，同惠娘隻鞋並排放埋一齊。左鞋底寫惠，右鞋寫安，鞋頭對鞋頭，好似兩個人面對面企住。阿嫲，佩佩聲顫抖咁講：我係佩佩，阿安個女。阿爸走咗啦，佢臨終交代我要幫你了咗心事。今日我帶返隻鞋返嚟，你同阿爸團圓啦。佢講完，合咗3個頭，香灰跌落盤邊。佢一冚完，天色陡然變暗。明明下晝2、3點鐘，太陽白花花，忽然之間烏雲衝起，遮住半邊天。巷入邊颳起一陣怪風，吹得地面積塵團團轉。街坊們哇一聲退後2步，但阿婆企定定，一手拉住我，一手拉住佩佩，話唔使驚，係佢出嚟啦。銅盤入邊轟一聲悶響，好似泉眼爆發，水花四濺，盤底蜈蚣紋泛出青光，水沖得又快又急，漫出盤邊，流滿天井。但奇怪嘅係，水浸到腳眼就停住，一滴都唔再高，水面如鏡，倒映出灰蒙蒙嘅天，倒映出破牆殘瓦，倒映出企喺盤邊嘅我哋。我擘大眼睇住盤入邊2隻鞋，鞋頭緩緩轉動，先係順時鉗轉3圈，然後逆時鉗轉3圈，好似2個人在跳一支慢舞。水面泛起細細漣漪，一圈一圈向外擴散，漣漪中心慢慢浮起一團白影，影影綽綽，先係一團霧氣，然後漸漸形成人形，一個着旗袍嘅女人，長髮披肩，面龐白淨，眼大大，同阿婆描述嘅惠娘一模一樣。佢半透明，隱隱約約，但輪廓清楚。佢微微彎腰，伸手摸一摸鞋面，左鞋摸完摸右鞋，動作好輕好柔，好似怕整痛對鞋。然後佢抬起頭，望住司徒佩佩，嘴唇喐動，似講咗句嘢，我聽唔到聲。但佩佩忽然喊出聲，卜前一步，伸隻手去水面。阿嫲，白影伸出透明嘅手，輕輕碰一碰佩佩指尖。佩佩成個人一震，眼淚不斷流，但嘴角帶住笑。白影望住佢，又望住我，再望住阿婆同周圍街坊，面上一展笑容，好安寧好溫柔。然後佢緩緩升起，化成無數細碎嘅水珠，在陽光重新透出雲縫嘅一瞬間，閃閃發亮，消散於空中。水隨之退去，銅盤恢復乾爽，2隻鞋靜靜躺喺盤底，鞋面乾爽如新。天井鳳停，烏雲散盡，一縷金黃嘅夕陽斜斜照入來，照住盤底對鞋，鴛鴦視眼折射出一點金光。在場所有人都呆住，肥強阿嫲跪低合十，阿珍阿婆跟住拜，連肥強都識做咁鞠躬。阿婆帶頭雙手合十，口中念：惠娘一路好走，下世投胎好人家。眾人跟住念，念完先至慢慢起身。我扶起仲跪緊嘅司徒佩佩，佢成身發軟，但個樣好平靜。佢輕聲同我講，我感覺到阿嫲同我講多謝，佢話佢等到啦。我點頭，心裏邊都暖暖地，好似有陣春風由心底吹過。嗰晚，阿婆留佩佩食飯，斬咗隻白切雞，蒸咗條鯇魚，炒咗碟菜心，煲咗西洋菜豬骨湯。食飯嗰陣，街坊陸續過嚟坐，你一句我一句，講起惠娘舊事。有人話惠娘後生嗰陣好中意唱歌，有人話佢車衣手藝好靜，有人話佢對阿安好食。佩佩聽住，一邊食一邊點頭，眼尾始終帶住笑意。食完飯，我同佩佩行出巷尾，再望一眼司徒屋，月光白白，照住天井銅盤，盤底蜈蚣紋喺月色下泛住柔和嘅暗光，但再冇嗰種陰森感。佩佩話：我打算將2隻鞋帶返香港，同阿爸骨灰放埋一齊，以後每年清明喺香港拜完阿爸，再返西關拜阿嫲。我話好。過2日，佩佩返香港之前，我同阿婆送佢去車站，佢攬住阿婆，話：阿婆，你保重身體，我得間就返嚟探你。阿婆拍拍佢背，乖，得間多啲返嚟，寶花巷永遠係你鄉下。送走佩佩之後，
我企喺巷口望住司徒屋，榕樹影下，間屋靜靜地，瓦面有隻雀仔企喺度梳毛。我忽然覺得呢間屋好似老咗好多，但老得好安詳。阿婆行埋嚟，同我講：細路仔，你今次做咗件好事。惠娘等咗幾十年，終於等到有人幫佢。佢走嗰陣笑住走，就係對你最大嘅報答。我點頭望住天井同盤邊水珠喺夕陽下閃一閃，然後消失。之後每年清明，我都跟阿婆去司徒屋天井上香，盤邊泥地插滿香腳，一簇簇好似開咗花。銅盤再冇滲過水，但每逢雨夜，我經過巷尾，都隱約聽到一陣輕輕嘅水流聲，唔似以前咁淒涼，反而似有人喺度洗米，又似有人喺度唱歌，聲細細，調子遠遠，好安心。肥強同阿珍大個之後，有一日問我：你仲記唔記得嗰年夏天，我哋去涌邊捉魚仔嗰件事？我話記得。肥強話：我阿媽而家都仲講，話寶花巷出咗個後生仔，幫司徒家嘅鬼魂了咗心事，積咗大陰德。阿珍就笑：乜鬼魂啊？人家係等仔等到唔肯走嘅阿嫲啫。我笑住冇出聲，望住司徒屋瓦面上嘅月光，心入邊浮起惠娘嗰個笑臉。佢終於等到啦，等到對鞋重逢，等到孫女返嚟，等到有人叫佢一聲阿嫲。呢個世界有啲嘢，你信佢就喺度，唔信佢就冇。但我覺得寧可信佢喺度，因為信，先至有人肯行多幾步，幫人完咗幾十年嘅牽掛。銅盤仲喺天井入邊，盤底蜈蚣紋被雨水洗到淡晒。有時落雨，我經過巷尾，攰停一停腳，裝一眼天井。水浸角眼，盤浮水面，但盤口向上，一滴水都唔入。我知惠娘走咗，但佢留低咗個銅盤，留低咗個古仔，留低咗條巷嘅一段回憶。夜晚關燈瞓覺之前，我成日諗起嗰年夏天，諗起嗰隻繡花鞋，諗起阿婆坐喺竹椅上講古嘅聲音。窗外西關嘅夜靜悄悄，偶爾傳來一兩聲狗吠。我把鼻拉高啲，合埋眼，隱約聽到遙遠嘅地方有一把柔柔嘅女聲，輕輕哼住一首舊歌，歌仔細細聲，似沖水拍岸，又似風吹榕葉。我知佢安息啦。傳聞完，日子一日一日過，寶花巷嘅麻石路磨得越來越滑，巷口嗰棵老榕樹又抽多咗幾紮氣根。司徒屋間爛屋一直冇人拆，瓦面穿咗嘅窿越來越大，但天井入邊隻銅盤，無論落幾大雨，都乾乾淨淨，一粒青苔都唔生。有一年清明，我同阿婆去上香，發現盤邊泥地冒出一株細苗。阿婆話：咦，呢棵好似係繡球花。繡球花喺西關好常見，但呢度以前從未見過。阿婆話：可能係惠娘留低嘅。過咗個幾月，花苗長高，開出紫色花球，一簇簇，圓滾滾，望住好起薑。街坊經過都攰裝一眼，話司徒屋有花開，好兆頭。司徒佩佩每年都返一次，帶住佢個女，佢個女叫司徒安兒，4歲，紮兩條牛角辮，成日踎喺銅盤邊睇花。有次我問佢：你知唔知呢個盤係乜嘢？佢擘大對眼話：阿嫲話呢個係阿太洗腳嘅盤。我笑到噴飯，但心入邊又覺得呢個講法都好。惠娘終於變成一個普通阿太，淨係留低一個洗腳盤同滿園花。我大個之後搬嚟咗寶花巷，但每年清明都返去，巷入邊變咗好多，新起咗好多樓，但司徒屋仲喺度，銅盤仲喺度，繡球花年年開。有一年落雨，我特登夜晚行過巷尾，企喺檐下聽雨聲，雨打瓦面，滴滴答答，天井入邊積水影住月光，銅盤浮喺水面，盤口向天，水珠落盤即彈開，冇一滴留低。我企咗好耐，聽到嘅淨係雨聲、風聲、遠處嘅車聲，冇水聲，冇喊聲，冇人叫我細蚊仔。巷尾好靜，靜到只聽到自己心跳。我轉身行返出去，心入邊明白佢真係走咗，走得好乾淨，好安心。留低嘅只係一個古仔，一條舊巷，一隻銅盤同年年開花嘅繡球。呢個古仔，阿婆以後都冇再提過，只係有一年冬天，佢坐喺天井曬日頭，忽然同我講：細路仔，做人要對得住天地良心。你幫過嘅人，就算佢走咗，都會保佑你。我點頭，阿婆笑住合埋眼，陽光照住佢滿頭白髮，暖粒粒。我知佢講嘅係惠娘，但我更覺得佢講嘅係呢個世界最簡單嘅道理：人幫人，
天睇住。